識聽一定聽 hkpeanut.com， 我係長毛。生活態度就喺呢度 hkpeanut.com。 大世界像舞台，我也可暢遊異國，風景看盡至今生。為何在宇宙外獨行？花生友愛出走，出遊溝鬼頭，窮遊也風流。喂，好啦，翻到嚟啦，咁今日咧，我哋又揾到又係跳跳虎上嚟啦。咁就咧，我哋揾得跳跳虎上嚟啦，咁一定係講台灣啦。咁但係今日講嘅台灣啦，我哋上次揾跳跳虎上嚟講嘅台灣咧，如果大家仲記得啦，其實咧就喺台北上面嘅基隆。係啦。咁基隆咧，即係上次俾我哋嘅感覺咧，就其實係好似韓國啊，尤其係釜山啊，大家仲記得嘛？咁今次咧，我哋就轉用嘅地方咧，就其實係呢一個苗栗，係啦，喺新竹下面嘅苗栗，台中上面嘅苗栗，係啦，咁都係一個咧，即係比較近嘅地方嚟嘅。如果你話搭飛機去台中，咁我諗係好多都係好多方法都得啦。咁其實係一係就坐巴士啦，高鐵有冇啊？有啊，苗栗有高鐵站，但係其實離開咗台北太近啦，係嘛？嘅高鐵站之外咧，高鐵站都好郊區，唔方便，所以都係建議坐巴士或者坐火車啦。坐巴士都唔會好耐啫，係嘛？如果坐巴士，我諗9個字1個鐘應該到。但係如果係啊，其實台中周邊嘅縣市都係好近嘅。唔係你有高速就得㗎啦。係啊，彰化半個鐘咁樣。咁我哋包車咧就直頭喺機場30分鐘已經到苗栗啦。咁苗栗雖然佢咁近市區，咁近台中，亦都咁近新竹，但係其實佢又偏偏有一個咧，就其實係非常之自然。佢亦都係一個好郊區美景好多嘅地方嚟，其實係。即係如果大家睇一啲代表性嘅相啊，係嘛嗱，佢啲即係田啊，嗰啲田園啊、農野啊，即係有啲荒廢咗一啲橋啊、啲斷橋啊，係啊，其實有即係一種好即係一種廢墟味啊，其實係。又廢墟係嘛嗱，同埋佢好多高山咯。係啊，好多高山啊，佢係高山之城啦。咁其實亦都係有一啲咧地方，我記得好似話係天空之城咁嘅地方嚟嘅。咁但係同時間佢又俾到呢一種咧好日式嘅一種美感喎。其實係咁即係變咗就係話原來台灣咁大咧。咁除咗佢係又會學韓國之外咧，亦都有啲地方其實學日本係比較多嘅。其實就始終都係遺留咗日治時期嘅所有嘢啦，建築學啊、美學啊。咁佢最本土嘅嘢，你可以睇一啲媽祖廟啦。其實就，但係咁媽祖廟其實佢都係唔嘢少嘅喎。其實佢都幾宏大喎，有時都係好抌本㗎。係啊，廟宇係多唔多啊？廟宇係多嘅，台灣係因為佢哋好信奉即係廟，即係呢個信仰係好緊要之一嚟嘅文化。咁所以佢哋譬如以前係靠海生活啦，亦都有咁，所以即係從商啊、航海啊嗰啲咁，所以佢哋會媽祖廟比較多啦。咁好抌本，真係好抌本嘅。媽祖廟好靚嘅，譬如你講苗栗啦，講彰化啦，有個玻璃天後宮係咪就係呢個啊？玻璃唔買喺彰化，真係玻璃。上次邊個講彰化？我講啊嘛，我同阿跳跳虎講啊嘛，我哋一齊講啊嘛，係啊，我講多啲嘅。提過呢個玻璃，但係佢就比較出名就係呢條斷橋啊。係啊，因為呢條斷橋就係地震之後遺留低嘅斷橋。我一陣會高呼，即係會睇呢條斷橋嘅都會。係，因為而家有新嘅方法去觀賞呢條斷橋，唔係咁單純喺下邊就咁望住佢咁樣。係啦。咁跳跳虎影嗰啲相就更加犀利啦，係嘛？我哋可以帶俾大家睇下跳跳虎影嗰啲相啦。其實咁嗱呢啲廟其實你係咪見到好日式嘅？其實係有好多神社嘅喎。其實原來佢係呢啲咧就係似以前咧嗰啲皇帝啊，嗰啲皇陵啊。
側邊嗰條路咧，其實真係幾似嘅，其實係嗱呢啲就似神社啦。嗱，呢個你唔係似神社，直情係神社。係啊，呢個係神社嚟㗎。咁就叫咩名？通咩？叫通霄神社。咁點解有通霄呢個名？因為個地區就係通霄啊。係個地區名就叫通霄。我以為可以俾人通宵喺度瞓添。唔係通宵過夜嗰隻。係啊。咁跟住咧，其實通霄呢個小鎮咧就冇乜特別嘅。咁但係維路士咧，佢有呢個神社喺度，係啦。咁同埋佢有個虎頭山公園，可以睇住成個通霄市區嘅狀況。咁呢個神社其實就係日治時候已經起咗。你即係你見到日治嘅建築啦，其實嗰啲木建築其實好講究啊！你見到而家你搭啲筍位啊，所以地震都唔會有事啊！呢啲唔係咁佢又矮嘅，咁佢又唔會話咁，但係同時間佢哋嗰啲磚頭嚟嘅，其實就咁佢矮啦呢個就係呢個係真身係嘛？呢個唔係呢個有鼓可以打，好似太鼓咁啊！咁但係譬如你頭先講話嗰啲建築物點解紅？唔係呢個係咪你真身啊？唔係我真身啊！我邊度咁瘦啊？係啊，唔係啊！你影人哋嘅啫。係啊。咁你會見到而家你見到右手邊牆嗰啲紅磚啦，其實佢就係已經改建咗噶啦。佢已經係呢個咧係閩南式嘅建築溝埋日式嘅建築組成。係苗栗係客家為主嘅，係好濃厚嘅客家嘅文化。係啊，曹總係客家人嚟嘅。係啊。咁你哋去到可以有我係客家人嚟嘅。我聽得明客家話嘅，都會噏到一兩句咁樣嘅。佢哋係多人講客家話，即係都好過邊個自認客家人嘅何君堯嘅。你唔好講佢，唔好講佢，唔該，真係講佢打爛陣。咁大家可以睇下啦，呢啲嗱，即係台灣都幾多地方咧，有啲咁嘅風車嘅，其實係。係啊，即係上次你介紹嘅地方就係喺台中嘅台中一啲即係比較近海嘅城市，其實都係好多呢啲風車啦。咁其實原來佢喺呢一個苗栗亦都有嘅，其實係。係啦，因為台中嗰個體驗咗啦嘛，大家都可能高美濕地，大家都佢真係靠海喎，咁你海先至成風成得多嘅，就係。呢個係全台灣風力發電最密嘅地方，叫後龍好望角。後龍係個地區名，呢個地方名叫好望角，係啦。咁咧就係其實喺個山上邊嘅，我哋架車泊上去嘅時候，咁我諗3-4年前咧，呢個地方冇乜人知，因為大家就係啲好中意影相啊，好中意睇個風景啊，欣賞個海邊啊，同埋咧最緊要就係有火車。呢度係咪有一個人係你嚟㗎？呢個有，唔好捉係邊個啦？我哋知呢個唔係我，係啦，咁呢個就唔係你，呢個唔係我，呢個唔係我，呢個係啦。咁就好多人去影相嘅。喂，但係我想知係邊地圖上邊一個位啊？好，我哋睇下先。你話後龍好望角，因為我見到苗栗好大。係啊，苗栗好大㗎，你睇。我以為係一個 city 嚟嘅。我以為係一個省仔嚟嘅啫，其實。我哋喺4日淨係玩苗栗咧，都玩唔晒。你就係講呢個苗栗已經大過香港啦，肯定係。佢大過台中添喎。佢喺北，大過台北。佢喺北苗栗嘅，頭先個後龍好望近海嘅北苗栗。即係呢啲位啦，係嘛？落翻低少少咧，就係㗎啦。即係你嘅呢邊就應該係後龍好望，係啦。你見到後龍鎮啦。就係呢度啦，好望角就係呢邊啦，好望角就係呢度。就係呢個哚哚位。係啦，即係呢度綠色呢度呢扎啦咁樣。咁我哋就唔落下邊個海邊，就喺個山上面度可以欣賞成個海景咯。係啊，咁嘅對面就係即係呢個就係對出就係台灣海峽啦。即係對面岸就係中國大陸啦。係啊，就係咁啦。咁但係通常佢哋都好大浪、好大風嘅呢度真係。所以就有嗰個風力發電。係啦。呢度就係亦都係好望角。係啊，就係呢度後龍好望角。就係呢一個位後龍鎮好望角。哇！係啊，佢仲有啲地道喎。有隧道喎，因為以前火車嘅舊隧道就係呢條啦，但係要落下邊㗎。喺山上面落下邊就係呢條樓梯落下邊啦。咁你搭來回起碼要2粒鐘，咁你預時間啊要。其實即係佢你呢個相比起你上次介紹我哋咧嗰個即係基隆鎮係啦，即係其實佢亦都有好多啲海邊棧道啊，其實好興咁樣嘅規劃㗎喎，其實係。係因為佢中意行山啊嘛，其實好浪漫嘅，即係如果你拍拖嘅話嚇，即係好舒服㗎呢度真係。係啊，你見到好多呢啲咁樣嘅芒草，即係又係個女仔企喺中間啦，前景就係啲芒草啦，個女仔企喺中間啦，跟住揾支長鏡頭影落去咧，前景深咧就好靚啦。喂，會唔會好似上次基隆嗰個咁樣咁多人？我印象中上次基隆嗰條棧道咧，好多人，超多人嘅。
嗱，我嗱俾大家睇下你睇啲下我哋影嗰啲相就知你道。嗰啲相係嘛？OK 係啊嚇，你係咪呢度？你見到都有人啦，係上邊上邊係你見到都有人啦。呢啲啊嘛係咪？係呢啲係因為我哋假日去啊，我哋 weekend 去啊。其實咧早幾年前我去過一次，係冇乜人嘅真係。因為當時佢哋就稱呼做秘境嘅，但係秘境唔係㗎啦，唔係㗎啦。而家就越嚟開始旺啦。係啦，咁我哋呢個節目一推一推咧，又會旺啲㗎啦。其實就係啊，係咁你哋平日去咯，平日去 OK 嘅。 OK。建議係咩時間啊？其實最靚一定係黃昏，會係咪到金黃色嘅都會即係都係航拍可以拍到㗎係嘛？呢個可以啊，所以你會見到有幾張嗰啲航拍相嗰係啦。相咯，可以上係咪呢度啊？哇！唔上邊上邊係啊，太快再啊！ OK 呢度呢啲肯定係啦，係嘛？呢張係啦，呢張都係啦，呢張都係航拍嚟㗎係啦係啦係啦後龍好望角係啦。係啦，哦，原來即係睇風景已經見到好多呢啲咁樣嘅嗱，見到幾多車牌喺度啊？因為就係禮拜六去，我哋咁啱就係禮拜六3點幾到，所以就即係好多遊客，啲人都係本地人比較多。其實呢啲情況咧，係啊，係呢啲情況咧，我哋去飛鵝山咧，你都會見到咁嘅情況嘅，其實係。你唔好話馬騮山。飛鵝山都好多車咧咁樣泊喺度嘅啫，其實係嚇。咁啊，係啦，嗱呢啲景咧可以俾大家睇下。好咩啦？如同埋果玩咗一日之後就3點鐘去到呢度，跟住就可以完啦呢一日。係啊，同埋咧以前咧佢冇咁多影相位，佢而家真係好多呢啲打卡影相位，俾啲網美去影相。你即係方便你喺 IG 上面打卡咯，係嘛？唔知啊？我唔知啊。網美就係網路美女咯。哦網美網睡啊嘛，網美就係係啊網路美女，網睡就係網絡睡歌。嗱呢個肯定係網睡啦，網美呢個網美，呢個網美咩？我見到好似呢個肥版貓王嚟嘅喎。唉唔係女仔嚟嘅，做到成個貓王咁樣樣嘅，你見到髮型啊？因為好大風啊，真係，所以佢冇一張相會長頭髮啲女仔冇一張相會影到好好。其實你咩季節去啊？我10月咯，10月10尾去啊，係哇！啊，咁如果冬天去嘅話，應該凍到好凍，係咁大風，係啊，一大冬天好凍風就會超凍。但係如果冬天去嘅話，我哋就你唔想吹風嘅話咧，其實未來仲有其他係暖粒粒嘅嘢玩嘅真係。亂粒粒嘅。咁我哋就其實頭先我哋見到即係我哋 backdrop 啊嗰個竹林啦，哇！你又見到呢啲美景啊，即係呢度其實有啲似啦，就係京都啊。京都我記得係咪即係京都有個地方都係有一個竹林咧，好鬼靚嘅，其實係。我睇下呢段片先啦。呢段片就係你航拍落去，係咪竹林嚟㗎？係啊，就係下邊就係竹林啊。勁似亞馬遜森林啊！你唔同人講嘅話，呢個地方叫烏家彥竹林，喺個山上邊，真係喺個高山上邊揸車上去單程咧，喺個平地上去，我記得都要45分鐘。啲路好難揸㗎，所以咧我哋都係即係有司機帶路先。即係你航拍，你拍呢段片㗎係咪？係啊咁你拍呢段片就好驚嘅。通常咧，如果你部機咧冇電嘅時間啦，就會你卡咗啲樹枝度啊，你就唔知點算嘅，你會崩潰嘅，其實係。但係咧，我就好夠電去拍嘅，因為一大朝早去，點知因為都係禮拜日去，就好多人見到，係啦，置身其中就係咁嘅樣啦。係啦，條路就任有車行嘅，間唔中都。可以行幾耐啊？呢一條站度其實影相咧，其實你去到咧，我好坦白講啊，你去到咧就你會覺得好可惜嘅。你見啲相都好靚啊，係啊，但係你去到覺得咁樣嘅。但係咧，我哋個咧㗎，我哋6個人去都覺得咁樣嘅，好短啦，好多人啦。但係跟住咧，我哋就即係就攞相機啦，攞 GoPro 啊嗰啲影啦。跟住影完出嚟之後咧，其實每一張相影出嚟都好靚。嗱呢個我點解我會 remind 翻我自己喺京都嗰個竹林嘅感覺啦？嗱呢個似咩地方啦？嗱我介紹俾你睇下。佢係似京都南山係啊，係啦佢講到明嘅呢個就係即係學竹叫㗎嘛做台版小京都。係啦啊，講到明啊。嗱我俾大家睇下先。嗱邊度似咧？嗱你睇下呢啲位哇！喎。真係好似係啊，你睇呢啲位佢喎。講到明㗎，台版小京都啊，呢個係。咁你其實之前有冇去過啊？有去過。就係去過咁係咪乜？因為去過，跟住再去呢個就會點解咁嘅？唔係，都係人多嘅問題。但係咧，真係一落個相機或者 iPhone 咁影咧，影出嚟全部都好靚。我哋成輯相影出嚟都好靚。我話俾你聽邊度似嗱似嘅地方咧，就在於啦。嗱你見到喎，呢個就係京都喎。嗱，你見到佢自己好靚嗰樣嘢啦，即係好自然嘅。佢條路點樣整得好自然啦？就係其實佢揾啲竹枝搭翻啦，
啲欄杆出嚟。係啦，咁好啦，嗱你睇下啦，我哋嗰度睇下你嗰張相，又係又係揾啲竹枝搭翻條欄杆出嚟。咁所以你覺得一啲都唔 artificial 嘅，即係其實呢啲就覺得好自然美嘅，其實係。咁所以呢一樣嘢咧就學到足。咁所以其實你成個地方，即係你點可以人為地可以做一啲即係基建，又可以睇得好舒服啊！哇！你覺得即係其實係天然運成啊咁樣樣，就係呢啲咁嘅嘢咯嚇。不過佢同京都有少少唔同就係咧，我哋後尾發現去到先知嘅咋，喺苗栗呢個烏家彥竹林，佢可以行入去裏邊。可以行入去裏邊，係啦。但係咧，佢有大前提嘅，佢有個牌寫住點解會有呢個竹林啦。咁大家行入去要愛護呢個地方啦。咁我有朋友行咗入去裏邊上咧，就真係好似嗰啲叫咩啊？江湖片啊？嗰啲片嘅感覺係啊，真係有嗰個感覺。但係佢係冇指定一條路俾你。有兩個入口嘅，左右呢條路嘅左右兩邊都有個小門口仔嘅。你講嘅江湖片咧，係咪江湖片？似咩啦？即係好似武俠片係嘛？笑傲江湖啊嗰啲。係啊，唔係武俠片。有條友喺度吹簫，然之後咧就喺度輕功咁樣樣啦，跳嚟跳去喺竹林嗰度。係啦。咁啊同你玩捉伊人啊呢啲啊。佢就喺呢個就係吹簫吹笛喺個山上邊，跟住咧就係話佢以前即係以前屋企咧嗰個打理人就好中意竹嘅，所以佢就種咗喺度啦。咁跟住咧就係隔離全部都係露營嘅露營區嚟嘅，即係佢唔係天然㗎，佢係種出嚟。咁係好耐。嗰個人好好啊，但係而家應該香港唔中意，但係 OK 嘅，佢退休警察嚟。如果係啊，咁退休警察，台灣係 OK 嘅，係啦。退休警察係啦。台灣嘅退休警察係嘛？台灣退休警察，所以好好嘅，係啦，就打理個竹林，係啦，就去處理呢個竹林啦。哇！我好好奇，想知究竟有冇介紹咧？話佢究竟點樣種，可以種到咁大範圍嘅？佢有講即係慢慢種，佢每一個星期咧會有3日咧喺附近度 stay behind 同埋 stand by 去打理呢個竹林。佢有寫，佢有個牌仔寫佢點樣做啦。跟住點解會突然間爆紅啦？就係話突然間有一日個網友上嚟露營，就喺有個網友上露營就影咗張相貼咗上網，就紅咗啦。跟住就日日都係咁樣啦。你知唔知佢紅咗幾多年啊？咁年零咯，咁好短時間哇！咁啊要爭住去咗先喎。係啊。好，我哋睇下呢個地方喺邊度嘅先。係啊。唔方便，非常之唔方便。就係唔方便先至啱啲有心人噶嘛。咁你 plan 行程嗰陣咧，個司機會唔會再幫你 review 一次，係咯，執一次？因為我哋6個人都好有主見啊，咁所以變咗咧，佢要跟我哋。佢話原來都係好內陸噶喎，係啊，呢個地方都。你話都要45分鐘。喺個平路上山，起碼45分鐘。如果喺苗栗嘅市中心睇下點樣行先。喂，咁你住咧？你通常如果你會點樣住啊？你係沿住你玩嘅地方？係啦，你譬如你而家揀咗呢個咩富山溫泉，我早一晚就係住溫泉旅館啦，係啊。跟住就可以就第二朝一早第一個行程就上山。哇！咁如果我係由市中心就唔淨止45分鐘行嘅呢個。嗱，如果喺苗栗站啊、高鐵站啊，行路就9個鐘啦。你當係行山，咪行山都 OK 㗎。你行山私家車。好啦，私家車係45分鐘，其實算係咁啦。假嘅，因為上到去。因為上斜完咗個斜路嗰度咧，嗰啲叫產業道路啊，即係咧農產業先會行嘅道路咧，就好窄，同埋單程咧就係咁讓車嘅。你呢依節咧高速公路仲 OK 嘅，但係去到一落咗去準備上產業道路嗰度咧就好慢。我哋其實預咗半個鐘上去，結果用咗45分鐘單程。你住喺山腳去都要45分鐘，咁如果計埋喺高鐵站，其實唔止㗎啦。但係其實沿路風景如何？佢係雪霸國家公園嘅範圍內嚟嘅喎，係嘛？係啊。哇，好靚啊！呢個去到咁山，呢個去到山上面㗎啦。冇時間啊，真係。你沿住上山嘅話，就係雪霸㗎呢度咯，咪就係呢度咯。呢個雪霸更加似武俠片。其實係喎。所以所有系列都係武俠片嗰啲。係咯，即係其實有一個武俠嘅境界喎。如果你自己咧，即係帶套咁嘅衫咧，入去玩 cosplay 咧，去影相咧，下次係可以喎。你嘅身形都 OK。係啊。咁啊就係呢個叫做係鷹的故鄉露營區，咁其實咧就可以帶到你去到咧，即係頭先講嗰個竹林嘅，就係竹林，勁多露營區。佢就係以前好多露營區，跟住啲人就係其中個露營嘅客人，就突然間上咗竹林去睇，就爆紅啦咁樣。嗰度係真係好多露營區，叫烏家彥啊，烏家彥就係呢個露營區啦。烏家彥竹林嗱呢個航拍就係咁樣噶啦，其實佢
好多露營區喎，真係好多檔，真係好多檔。你帶營上去摘都幾過癮喎，其實 OK 啊係。 ，OK 啊。哇，原來仲有好靚啊櫻花季節添㗎，其實係。有3、4月咧，台灣山區櫻花真係好真心好。好靚哇！呢啲係咪初春嘅時候嘅景嚟㗎？呢啲應該似啊。哇！你啲航拍咪仲勁，仲犀利。喂，你揾一次初春去又去一次。我初春去過一次山區，我已經去過一次係啊但係就山區苗栗就未去過。哇！你喺露營區你都見到雲海喎。係啊，苗栗係即係點解所以叫山城就係咁解，佢平地好少啊，所以你要預好多時間去 travel。嗱，嗰啲營係咪可以自己借嘅？其實係，係即係喺嗰個有得租嘅營區裏邊book 㗎，其實係。通常都可以嘅。哦，即係唔但係咧係就可以唔自備嘅。係唔使自備嘅，台灣真係好方便。 OK 係咯，因為係啊即係佢幫你搭埋如果去旅行嘅人就要佢幫你搭埋嗰啲咧，我哋第3節會講。哦係啊，佢幫你嗰啲真係好靚，我連想講車佢都可以整個停車場俾你喎。係啊有啲就泊埋露營車入去，或者佢自己已經有個露營車。哇，好靚啊！好細喂，你隨時如果你玩航拍咧，真係好容易影到一啲咧，即係在地嘅營雲海喎。其實你自己置身於雲海當中，嗱，即係你見到，喂，你早起身嘅話咧，就係咁嘅樣。哇，靚成咁喎！因為嗰度真係好高喎，我真係估唔到喎。咁真係好凍啦。唔係，但係你話好高啫好高，但係我哋頭先計過，即係 Google 同我哋計過，就如果喺呢一個苗栗站嗰邊行上嚟咧，行山行半日咧，都係9個鐘搞掂啊！係係咯，咁都唔係話太耐啫，其實唔耐嘅，又其實唔耐。嚇。咁 OK 啊，不過就係咁即係我哋旅行就可能拖住個篋咁嘅樣衰啫，其實係所以麻煩啲一陣會啫。有啲好輕鬆嘅係嘛地方介哇，好紹。靚喎，好仙境喎，估唔到其實係咁，苗喎。栗山區係真係同埋佢雲多咧，好容易出彩虹喎，其實喂，係。你有冇撞到啲少數民族啊？我成日覺得苗栗就係原住民係啊係啊，原住民。我哋今次少數係咪就係客家人咯？係咪？係啊，就係咪就係客家唔人？係客家人都唔係原住民，原住民真係以前喺叫苗栗咯，係咪啊？唔係㗎，唔係佢真係喺種族唔同種族嘅，咁啊睇下佢分佈係啲乜啦。係。係啊，我要 check 下先知好啊道到時啊乜嘢族。哎呀，好吸引啊！每次講台灣都帶俾我哋好多驚喜啊！重點係近啊嘛，我都有句啊，近啊，成日都覺得同埋平啊唔嘛，又係你頭先係話偏啊，其實我哋睇睇下又唔係好偏啫，你稍為有少少深嘅，咁其實咧你都可以去到嘅，其實就係啊係啊，嚇，亦都唔係話好難啫，你咁樣講唔難去。你唔係但係你嗰個櫻花季節係幾時嚟嘅？其實3月3月。 3月， OK，通常2 round 嘅。咁即係如果又可能又見到櫻花，又見到雲海嘅咯係啊。哇，咁咪好犀利！好浪漫啊。哇！你講櫻花有2個季節，通常一係就1月，一係就3月，係因為佢2種品種，咁啊睇下你係邊一種啦。咁好正啊！咁樣搭營，仲要你自己唔需要識wild camping 喎，即係人哋幫你搭埋有人喎。幫你嘅，有啲營地會有人幫你嘅。哇！呢啲好啱細路喎，好啱小朋友使唔使之前 book 定咧？定係去到 walk 一 in？定要 book 定，喎。係。真係好因為多人。你睇幾靚唔知幾時多唔多人。你有邊女？哇！又有呢啲咁樣嘅，好靚啊呢個咪係櫻花嚟嘅。呢個應該紅葉啦，紅10月葉，係啊，又有紅葉，又有彩虹，即係起碼你有3個季節係其實值得去嘅，1月、3月同埋12月，係咪10月， ？10月，哇！即10月好係凍啊！嗱，大家自己 mark 低啦。係啊嗱，即係凍嘅時間，你可以又喂你凍嘅時間，其實佢嘅雲又多啦，你又睇到彩虹，又見到紅葉啦，哇！真係好 wonderful 嘅，其實係。所以苗栗係係即係我哋覺得係有潛力嘅，即係有潛力嘅有潛力嘅。喂，係唔好咁高調咁高調喎，大佬啊，真係係啊少。少。但係佢哋我哋要趁早去啊但係佢哋好激進喎，即係咁宣傳佢自己觀光喎。係咩？係啊，因為佢除咗呢個之外咧，佢仲有另一啲新嘅嘢去玩配套。係，如果大家即係其實玩開攝影嘅朋友咧，有啲耐性嘅，即係將嗰個相機就 set 個慢快門啦 ，set 到1個鐘以上啦，咁啊影到好多呢啲咁影到星嘅星軌軌啦，其實係啦就咁靚噶啦，其實就係。因為冇光害啊嘛，嗰啲地方係啊，冇光害啊係啊，咁變咗就好容易影到咯。其實就你稍為你去呢個地方最好帶腳架，因為你影到咧啲雲海啊軌跡。嚇。嚇，咁你都可以影到夜晚又影到星軌嚇，嗯咁所以咧呢個地方如果影相嘅話咧，咁其實就係非常之大嘅可塑性，其實係係啦，咁啊係啦，再睇其他。好啊，好嗱，頭先就話佢好着重觀光啦，嚇呢個就係嗰個好着重觀光嗰個，呢個就係嗰個如果啱細路喎，係啊，呢個係 rail by 啊，即係咧
舊嘅火車鐵路線鐵路自行車。自行車係啦，舊嘅鐵路改成咧單車，咁但係你見到依架車都好大嚿係啊，啊一架車可以坐4個人嘅，咁咧就點樣踩咧？真係用腳踩咧就好辛苦嘅。故此呢個咧佢係有裝電力嘅，所以咧佢踩嘅時候咧只要司機嗰個位咧 touch 着電力嗰粒掣咧，其實佢幫你 push 上，因為條路咧始終係山線咧喺個山上邊嘅火車鐵路咧就都好多上車落車，係啦、咁就係呢樣嘢啊，主要係咁啊，譬如睇下呢個啦。係啦，等下先，你俾我啊呢度，哇過癮喎！咦，等先，啱啱係咪 set 錯嘢？係咪呢度？點解唔跳嘅個畫面係啊？睇下先，好，等下先，係啦，你 play 就唔得噶啦，係啊 ，play 唔得噶啦，係啊，好，再嚟，係睇下先，咦個畫面我哋 shift 翻過嚟先，睇下嗰張相先，係啦，呢個啦，好。跟住咧就咦唔係喎，呢個都係 fix 咗嘅，點解係啦？等陣先好啦，有少少個技術故障，睇下得唔得？好，再去一去，唔得嘅，啲啱啱仲得嘅，其實係，等先。呢個得唔得啊？呢個唔知點解唔得嘅。係啊，好。咁啊，苗栗嗰邊咧，頭先有啲火車啊咁樣嘅。係啊，因為舊山線鐵路自行車係咪？係啦，咁我哋試下揾網上面有啲，咦？哎呀，開咗呢個嘢啊！開山呢個得啦。係啊，唔係，因為呢個咧就 disturb 咗頭先嗰個咩？係啊。得啦，而家睇到啦。係嘛？睇到啦。OK。咁你睇翻睇我航拍咯。你航拍？呢個已經有啦，其實可以睇下先。好係啦，睇下呢度先。而家睇下得唔得？呢度應該睇到啦。應該睇到。睇到。有冇？開唔開到？睇到，係啦。咁呢度咧就係其實咧佢成個做法係1-2年前將條舊山線活化咗佢。以前咧就係真係火車行呢度嘅，而家就唔行呢度啦。咁咧佢就再去執咗之後咧，即係整理咗之後咧，佢就分咗3條路線俾啲遊客咧去 book 嘅，要 book 嘅。如果唔係嘅話咧，係玩唔到，因為太 online book。online book 時間佢已經定好咗4班車嘅，因為咧佢做 rail bike 係啦，就係呢個 rail bike 係啦 rail bike 係啦咁樣，咁主要有3條路線，唔同價錢啦，咁你上翻官方網站度訂，鬥快搶啦，因為有啲都好搶手啊。咁佢同 Thomas 又係好似咯，又係嗰啲，真係好似係，即係又係嗰上次我哋講 Thomas 嗰陣，係啊，又係咁樣，又話要一早要買定 free。係啊，我哋講日本，嗰個係日本，係啦，唔緊要。撈亂嗰次係講日本，唔係啊，跳虎講嘅，邊度？另外一個唔係跳。但我想去喎，你講完之後。係啊，我都唔記得咗嗰度邊度。嗰個係日本中部嚟嘅嚇。未去過，真係想去喎，日本中部就。係啊，都係山城嚟嘅嗰個。咁跟住佢其中一樣嘢最主要就係頭先啱啱初曹總介紹嗰度啦，就係有呢個龍騰斷橋，就係地震嘅時候咧震斷咗條橋嘅遺跡喺呢度，得翻3碌喺度。係啦，主要嘅呢邊就有3碌啦，另一邊咧就有另外遺跡就右邊叫係啦。咁你見到個 rail bike 就係喺呢條3米高，係啊，到踩過，然後你就可以高空度欣賞自己當然可以靠電去推進啦，但係佢最基本你都可以自己踩嘅，係啦，就真係喺呢個33米高嘅呢條吊橋度。喂，你喺邊度啊？你喺邊啊？我喺下邊白色嗰度。哦，係啊，係啦，咁你就會見到架 rail bike 咁樣踩過啦，跟住就欣賞嗰條斷橋，就所以有另一個角度。記得啦，即係呢個上次我哋講邊個講嘅大井村啊？係啊，大井。係啊，阿 Johnny 講嘅大井村啊，係嘛？我撈亂咗你同 Johnny。係啊，大井村其實係日本即係因為好似嘅，其實啲景色。因為始終都係日治時期啊嘛，係啦。你話要播片啊？呢度播到㗎係嘛？係啊。嗱，即係再播翻一次啦。喂，咁佢呢條橋係幾時冧㗎？
我記得係地震，地震。係啊，但係佢整咗好耐㗎啦，因為咧已經係火車唔會再行呢條路線㗎啦，已經係，即係你見到佢可以整理咗行 railway 咧，佢都唔會再復修個火車行呢條路線，因為個成本太高啦，佢仲係。咁如果要玩呢個 rail bike 幾多錢啊？大概？嗱，如果你要揀啱呢條路線，經過呢個咁嘅吊橋咧，就一係就係 A 或者 C 路線，即係 A 線或者 C 線，250蚊台幣一次，咁都抵，即係60零蚊港紙一個人，係啊，算抵嘅。咁另外有條路線就唔經呢個，就會經過網上面有 book 㗎，官方網站 book 㗎，佢得一個係一個就係呢度啊嘛，平台。係啦，就係呢個係一個渠道到 book 㗎咋。嗱，而家睇翻啦，嗱，即係有3個路線嘅，一次嗱 A 路線同埋 B、C 路線最貴嘅，係啦，經過因為呢個係斷橋。農曆新年正價，所以就275啦。正常佢有少少 discount 咧，就250嘅，係啦。即係6、7草嘢啫，其實係啦。你話幾耐咧？頭先譬如你見到275，即係 A 路線、C 路線咧，就玩70至80分鐘。你預90分鐘啦，因為其實佢個配套真係佢配套真係幾好，我覺得佢好有心去做呢樣嘢，活化咗所有舊嘅設施啦，舊嘅車站改建成呢個總站，去俾人去。有個 briefing 嘅 session 啦，教佢點樣安全啲玩啊，同埋介紹埋歷史古蹟。正啊！我想去。然後去到終點嘅時候咧，都好過癮。你係落車，咁落車之後咧，譬如你睇翻架呢架 rail bike 啦，佢係即係單，即係佢個車淨係向前面嘅啫嘛，佢會即場喺個總站度咧 U turn 嘅，自己會嗰啲即係佢可以自己踩，亦都可以電動咁樣樣。因為嗰條路實在太斜，我哋試過好難踩上去。我哋識咗咁重個車，我哋試過識咗佢踩嗰節咧，好辛苦真係。係啊，有4個人踩咯，已經係啦。咁跟住去到嗰邊 U turn 嘅時候咧，佢哋叫你落車嘅，因為你唔可以喺車上面做呢樣嘢。咁咧佢就會有個姐姐咧，會帶你做導覽嘅，行頭先嗰條龍騰斷橋嘅南遺址秘境，會講歷史俾你聽。咁你起碼講成15至20分鐘之後咧，佢就會再上車，就踩翻去你個起點啦。所以前後就90分鐘咁滯㗎啦。好過癮啊！係啊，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佢哋值得去，同埋佢哋係真係抌咗好多心機啊，同埋好靚啊！其實你見到嗰啲車站咧，其實佢都係好乾淨、好日式啊，成個感覺係。係啊。咁而且又平喎，其實又咁，所以點解即係你嗰個性價比咁高嚇？咁人多唔多？其實玩啲人多，所以一定要預早訂，因為我哋真係。係 fit 晒冇位剩嗰啲，可以上網 book 㗎。要上網 book 啊！要上網 book 就係到現場攞飛，我哋就係現場攞飛係啦。大家睇下呢個網頁入邊嗰啲即係網絡買票嘅注意事項啦。係啦，就真係比較多，要慢慢去仔細去睇清楚嘅。係佢有時有寫過話小朋友就唔係咁適宜嘅，太細小朋友唔係咁 OK 嘅。係咩？點解啊？即係佢幾細啊？你驚佢會真係會出去即係佢第一跳咗出去有危險。出軌係啊，因為其實我印象中就7歲都得啊？7歲得啊，7歲得啊，係啊。其實佢就建議大家開10公里per hour，時速10公里嘅。係，但係就睇下大家，其實佢唔可以好快。係，咁佢用電動嘅話，佢都 fix 咗。都係啊，同埋真係上斜落斜太多咧，佢就唔係好行到好多嘅。係。咁譬如呢個咁啦，佢會經過啲隧道嘅照踩嘅，咁但係佢又好精㗎，佢喺隧道度咧就放投影機，介紹埋個歷史。係啦。咁同埋呢個就係嗰個真係配套好好啊！就係呢個亦都係頭先我哋講嗰個竹林入邊嗰個地方係嘛？唔係啊，另一個地方啊！所以話苗栗真係好大。其實竹林咧就喺中苗栗嘅，呢個就喺南舊山線鐵道自行車。好啦，睇下究竟咧佢嗰個位置喺邊度啦？佢個地方係32咯，但係32就係大家往往去苗栗最熟悉嘅地方，因為所有比較熟悉嘅知名景點都係32呢個地方，123個3，義氣個義，32區係啦，32區。OK， 好啦，就係呢度啊！見到全部都喺呢個山上面嘅，係啊，佢所有嘢都係喺呢度。好啦，咁啊，多謝晒即係水金介紹。咁好啦，我哋陣間呢，我哋翻嚟就係講下其他地方，因為其實佢呢個所謂天空之城呢，其實真係好大好多地方可以去介紹嘅。好，咁啊，轉頭翻嚟。好。